今日咧就教大家點樣用6塊唔同顏色嘅深淺色咧，去表現一個立方體，從而咧係做到個基本嘅立體同光影關係嘅。好啦，咁開始之前咧就我哋先要咧就做6格式先啦。咁咧我哋大概咧就畫一條長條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會先用6種嘅排線咧，一層比兩層比一層深嘅方法咧，去排到6塊唔同嘅顏色出嚟啊！咁咧呢個咧就係第一個咧，就係斜線。我哋盡量咧就用同一道力啦，就做咗第一隻色。第二隻色咧，我哋咧用返同一個角度啦，去畫晒先。就做一個好簡單嘅明度尺。呢個好簡單嘅明度尺咧，只有6種色嘅。呢個第一層啦，之後我哋用第二個角度咧，就畫第二層啦。留意咧，我哋每一次畫咧，都會會畫漏一格嘅，即係話咧，我第二次畫嘅時候咧，呢一格就唔使畫啦。呢個我哋係第二個角度啦。第二個角度咧就係另一邊斜啦。嗱，第三個角度咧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嗱，我哋畫咗兩個角度啦，第三個角度咧就係打戙嘅。注意啦，用同一個力度啦。嗱，我哋今次又係有一格冇畫啊，特登嘅。好啦，第一個係咁斜啊嘛，第二咧就係再加咁斜啊嘛，第三就打戙啊嘛，第四咧，而家我哋就畫第四啦，就係打橫啦。打橫之後咧，我哋再畫咧，就係密啲嘅打戙啦，即係話咧，我戙多戙啦。留意啦，盡可能係同一個力度啦。好啦，第7咧就係打橫再密啦。咁我哋咧就用呢個方法咧，就畫咗6塊唔同嘅顏色喎。大家記住喎，呢個練習咧一定要係順序嘅，即係一定要係一浸一浸咁畫，唔可以一次過就畫咗咁深嘅第6號色㗎。好啦，之後咧我哋就大概起一個稿喎，就會畫一個立方體出嚟嘅。
光喺呢邊嚟啦。呢條線光打落嚟就變咗呢度，呢個咧就光打落嚟呢度，呢個變咗喺呢度，呢個角就喺呢度嚟嘅，呢條線就喺呢度反映出嚟嘅。然後大概咧就整一個背靠嘅位啦，屈咗落去㗎啦，即係話呢度有一個靠，然後呢度打平嘅。好啦，咁大概咧我哋就而家呢度咧就係0號色。0號色就唔使畫嘅，呢個咧我哋一陣就會呢度1號色啦，即係呢度1號色，然後呢度2號色啊，呢個3號色，嗱呢個都係2啦，呢度對2啦，2、3號色啦，然後呢度咧就係4號色啦，然後咧我哋咧。呢度5號色啦，呢度6號色啦。好啦，我哋當一個練習好啦，唔使話嗰個位咧係太靚嘅。呢度咧大概就咁樣嚇，係咁以修改下啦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畫㗎咯喎。嗱，當一個6塊色嘅明度練習啦。咁先咧就係、上第一層先啦，第一層即係呢個斜度啦。咁但係留意啦，咁我哋係個0就唔使上，其他咧都係用翻大概45度角度咧，就逐塊色上咯喎。力度盡量一樣啦。1號色上咗啦，2號啦。大家當填色遊戲咁得㗎啦，唔使太嚴謹嘅。畫完咗呢一個係有咗基本概念咧，我遲啲咧會再整第二條片咧，就係畫用嚴謹啲嘅方法咧排出嚟啦。嗱，呢個2號啦，呢個3號啦。大概得㗎啦。好啦，3號畫咗之後就4啦。大概斜得㗎啦，就唔使話一定要同完全一樣斜度嘅。大概係45度啦。4畫完之後咧，就畫5啦，再6啦。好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咧，我哋都畫咗。咁即係話我哋順利咧就畫咗第一 round 啦。第一 round 就即係話第一種嘅排列角度，之後我哋畫第二種排列角度。第二種排列角度咧就會覆落去第一種排列角度，係除咗第一塊色我哋係唔會覆之外咧，其他又再覆一次喎。第二個排列角度咧就第二邊嘅45度啦，先畫咗2先啦。我哋要有信心啲啦，唔使話畫得好靚啦，但係要肯定啲啦，同埋個力度要一致啦，唔可以盡可能唔好深淺色一樣啦，即係盡可能唔好就唔同嘅深淺色啦，盡
盡量係同一個深淺色啦。係啦，我哋編織咗呢個第2啦，第3我哋又係咁編咯喎。最好咧，每一次就排幾條線啦。大家可以睇返我之前拍嗰條片，教基本嘅排線方法嗰條片。係啊，大概得啦。呢個係純粹係一個概念理解啫嚇。好啦，我哋畫咗3啊4啦，4啊要畫4啦。到畫5啦。到畫6啦。好啦，我哋畫咗2個角度，之後畫第3個角度咯，就係打洞啦。打洞咧就記住係3啫，呢度啦。2我哋唔使畫噶啦，2已經畫晒。畫3啦，3、4、5我哋都畫嘅，3、4、5、6都畫。打洞逐塊畫啦。我哋畫嘅時候就記住啦，好易迷失自己嘅。咁啊畫嘅時候咧，就留意一拖到尾，我哋就要畫晒佢啦，唔好畀其他嘢影響啦。要留意整體感啦，唔好咁瑣碎啦。放膽啲啦！嗱，呢個3畫完之後，我哋畫4咯喎。4畫完之後畫5啦。5畫完之後畫6啦。好啦，1、2、3，我哋畫咗啦。之後咧就畫4啦，畫4就1、2、3唔使畫啦，畫4、5、6嘅啫，就係橫啦。斜右。斜左，然後打洞，然後打橫啦，我哋而家嚇。打橫啦。第5啦，又打橫啦。到第6啦，又打橫啦。到時驚唔記得嘅話，再畫多次啦，驚唔見咗條線啊！同埋有時咧，我哋隻手咧畫嘅時候唔小心擦咧，擦親咧都會令到條線咧模糊咗，有時但係咁以補一補咁樣。然後到畫5啦，5啊打洞啦，呢個5啦，再打洞啦，即係密啲啦。
畫到6呢格啦，又係打洞啦。好啦，之後就打橫畫埋嗰個6號色，即係呢一個啦，有少少似填色啦，盡量唔好出界啦。越畫咧，我哋就越細密嘅啲格仔。畫細密嗰時候咧，就唔好太粗糙啦。留意係同一隻色啦，即係盡可能啦嚇。其實就最緊要平均啦，啲色爭少少問題唔大嘅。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畫咗咯喎，就完成啦。咁啊，0號色啦，1號色、2號色、3號色、4號色、5號色、6號色係咁以就補返啲色啦，因為頭先磨下會甩啦，係啊。打洞嘅，畫返打洞啦。咁呢個要再，因為甩咗，我要再畫多次，就唔好過分補啦，因為最主要睇下頭先有啲唔係好大力嗰啲啊，即係本身係比應該要上嘅色深淺得滯嗰啲，咁你大概補一補啦。係因為呢個4號色嘛，4號色應該係多一層啊，應該係深佢啦。就唔好畫多餘嘅嘢啦，唔好佢係咁多就咁多啦嚇。4層比3層深，3層比2層深，2層比1層深啦然後就5層比4層深，6層比5層深，大概做咗就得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個練習就完啦。大家記得，如果未訂閱嘅咧，就訂閱林 Sir 畫室嘅頻道喎。咁之後會拍多啲片俾大家睇啦。今日係咁多先，拜拜。